Hello，我係 Angela，今日又嚟咗萬景峰。上次講過500幾尺、1000幾尺嘅單位，今次睇742尺嘅3房1套，連埋個衣帽間嘅單位。我哋出邊望咗呢個荃灣向南市景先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個玻璃門呢，一陣再講，跟我行埋過嚟呢個緊廚先。咁入邊呢啲廚櫃呢，都做咗一個好巧妙嘅收納空間，都係用翻明火煮食嘅。跟埋我過嚟睇3間房先。咁呢邊書房，咁咧佢呢度特別做咗個玻璃嘅設計啦，咁所以咧客廳就會望到入嚟嘅。咁呢邊咧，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堆櫃。好，呢個星星房，小朋友房嚟嘅，第2間房。好，呢度主人房，向南荃灣市景。咁就算呢度咧做咗個入到頂入牆大衣櫃咧，咁你會見到主人房間非常之充足。再望埋個主人房套，呢邊就主人房套廁，用翻浴缸嘅客廁企缸設計。咁呢邊咧就衣帽間噶啦，咁有需要嘅話咧，將衣帽間轉做第4間房都冇問題嘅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嚟搵我，拜拜。